到怪奇物語嘅時段啦。咁咧，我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啲咩咧？啱啱咧星期六咧，我就去咗 D100啦，個春茗嗰個食飯啦，喺石門啦咁樣。咁咧當日咧有成40圍台，咁每圍就12人啦吓，咁40圍成400幾人嘅咯喎。咁咧我就去到，因為我第一次去啦，咁樣我覺得我都幾得意啊！佢哋又有啲表演咁樣啦，即係過往嗰啲佢哋有嗰個台嗰啲主持啊，有少少表演啦。咁咧直至到咧去抽獎環節咧，咁佢有分即係2次嘅抽獎時段啦，咁樣有鮑魚抽啊，又有嗰個雪耳抽啊咁樣。咁我都冇咩，因為我心諗，我又唔係幾煮嘢，即係依啲煮我又唔係幾識煮嘅嘢，我就唔啱我用啦，係嘛？我就調翻轉如果我朋友抽到，即係 Mandy， 我個老友同我一齊啊嘛，Mandy 抽到都啱用喎，佢可以煮喎咁樣啦。咁之後咧，直至到咧，突然間，總之咧，佢哋3個咧嘅主持咧係有一個節目嘅。咁咧到當時咧嗰個台嗰個主持就話：喂，你哋3個好攞啲嘢出嚟抽下啦，咁樣。咁佢哋咧3個就攞啲嘢出嚟抽啦，咁樣。初頭咧一開始咧，佢哋就攞咗幾條毛毛公仔嘅招，咁佢就話：好啦，我哋抽呢啲招嘅公仔啊，咁樣有4條。之後咧，佢哋就喺度講笑，咁就話咩香蕉俱樂部咁樣啦，就話好啦咁樣抽。之後我望住個台，我就香蕉呢啲公仔我唔啱喎，咁樣。咁我就都唔啱喎，唔使抽中我㗎啦呢啲。咁我就冇懷疑啦，咁最終都係冇抽中我。之後臨尾壓軸嗰下咧，佢就突然間攞隻辣布布。咁咧，其實咧辣布布我點解會識咧？係因為我都係早幾個月前阿雪話幫我聽係啲咩嚟嘅，我先知道原來佢咁出名。咁但係我都對公仔冇乜興趣，其實辣布布對我嚟講都真係冇乜用㗎嘛。但係佢突然間就話呢個辣布布係特別版。香港冇得買，因為佢係 Labubu 同呢個 crossover Coca-Cola 一齊嘅特別版。咁之後我就特別版。咁之後咧，佢就再講啦。佢話聽聞而家炒價咧都去到成2000喎。咁我就覺得最重要咧，因為佢話香港冇得買，同要特別版。我心諗，咁如果我抽中嘅時候，我企喺個台度幾百人，點都必然望我一眼啦。因為大家都知我一諗真係諗做嘢先㗎嘛。咁我就即刻就同佢話好，就抽中我。咁咧佢又分幾個區嘅，有 V 區、有 D 區、有 Boy 區咁樣啦嚇，幾個區咁樣。咁咧個主持就喺度搞啦，個3個主持搞下嗰個抽獎箱咧，搞下咧，之後咧就抽啦咁樣。咁一抽出嚟咧，因為我記得我自己咩 number 啦，我嗰個 number 咧就係 D0507咁樣啦，dot 0507咁樣。咁之後咧我就即刻心諗 dot0507咁樣，我同自己講。咁之後咧佢就話 D 區，咁啊 D 區留意啦咁樣。咁我就即刻個心就0507，點知個主持就0507，咁就即刻就係我啦！我即刻就起身就行上個台度，就攞咗呢隻辣布布啦，就即刻拍。我上到去好搞笑嘅，有擺個佢哋有拍咗嗰個短片嘅幾十秒嗰個咧，咁你可以睇下。佢因為個主持即刻問我：喂，你有咩感想啊？咁樣。我話因為我話你哋話係特別版嘛，當你哋一話係特別版嘅時候，我個心已經諗，咁就我抽中啦。之後個主持仲好搞笑，咁你咪中咗咯咁樣。之後 Winnie 仲搞笑 ，Winnie 話你咪用靈力啊，咁樣話同我講咁樣。之後我諗住你話特別版，我就話我抽咗。哇！好就係咁啫嘛。哇！咁幾個唔係咁樣拉佢好有氣勢㗎，係啊。一嘢拉佢啊！拉完1、3位，哎呀！好，睇下有幾靚啊！裏面仲有大帽。哇！我真係覺得係點解咧？因為我自己啦，想俾人認識我究竟係做啲咩啦。因為我冇試過喺呢一啲咁嘅春茗嘅地方
去表演過任何嘢啦嚇。咁所以我想人哋去知道我做乜嘅，因為嗰日其實咧我送咗一啲7輪嘅茶俾當時嘅所有嘅 fans 啦，同埋工作人員啦，即係佢哋嘅員工啦咁樣。我嘅茶我都希望大家嚟緊新一年啦都身體健康。咁我入邊都有資料喺度啦咁樣。咁所以嗰刻我係想大家知道究竟個傳單入邊嗰個係邊個嚟，咪就係我咯。所以嗰刻我想抽中嘅立 BoBo 嘅原因就係咁啦，咁所以咧，我想話俾大家聽，其實顯化真係唔難嘅，只要我想嘅。點解我成日都同人講，我成日都會做到，即係同心願嘅學員咧，尤其是我都話，即係如果你用我去計算嘅時候，我係100% 嘅，因為我成日都做得到嘛。咁如果你想顯化能力都提升啊，即係留意下我哋嘅心願嘅課啦，即係每個月我哋都會有一個簡介啦咁樣。咁嚟緊我都會再重新有一啲唔同嘅資訊話俾大家聽，因為有啲朋友仔都想再了解下心願係啲咩咧。咁可能我嚟緊會再拍翻一啲多啲嘅資訊啦，因為可能過往都係同啲學員去分享啦，咁樣講出嚟啦，咁所以或者我會再考慮下邀請一啲即係而家到依刻啦，好似阿雪咁啦，經歷咗依2年啦，上完堂到依刻都2年時間啦，2年多啦嚇。咁其實佢有乜嘢好大嘅轉變，同埋今時今日嘅佢又變成係點樣嘅自己呢？係咪做到佢自己想做嘅嘢，或者諸如此類啦咁樣咯？咁大家留意我個 channel 啦，記住幫我 like 同 share 啦，同埋訂閱，謝謝，拜拜。